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錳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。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杯好明顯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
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咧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咧，2分23秒咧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碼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咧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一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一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啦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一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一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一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飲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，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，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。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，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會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嘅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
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咩啊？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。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麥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好飲靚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啊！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呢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呢，我啲姨媽姑姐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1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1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，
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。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杯好明顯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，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㗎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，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貼脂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麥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啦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飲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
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呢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呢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呢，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呢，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魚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魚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呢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呢，我啲姨媽姑姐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㗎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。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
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咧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咧，2分23秒咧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麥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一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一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個就已經冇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啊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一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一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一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，好好飲靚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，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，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嘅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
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噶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噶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噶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噶咯喎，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脫碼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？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啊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好飲靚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錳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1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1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，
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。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杯好明顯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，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㗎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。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鐵枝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碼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啊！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好飲你呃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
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魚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魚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錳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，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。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啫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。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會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嘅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噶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噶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噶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噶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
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魚，生牛魚係乜嘢咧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咧，2分23秒咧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麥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咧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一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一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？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啊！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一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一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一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，好好飲靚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魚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啊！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魚啊！我同你講，佢涵蓋乜嘢量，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呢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呢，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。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耐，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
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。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噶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貼脂噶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噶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噶咯喎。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脱碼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啦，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啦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好飲你呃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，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乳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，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呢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呢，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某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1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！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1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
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，直接噴成粉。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杯好明顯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55度嘅水，我飲過啦，佢唔腥唔騷，好好飲嘅。先加嗰個水，再倒嗰個牛奶。嗰個奶粉啊，奶粉係速溶嘅，唔易結塊。你睇下佢掛壁嘅嗱，你睇下，靚嘅牛奶都係掛壁嘅，你懂就試。而且你放得落佢結嗰個奶皮嘅，就會有一層嗰個奶皮喺上面噶啦。你係中老年人嘅，如果你隻腳夸夸聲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，係夸夸聲嘅啊。如果佢濃度唔夠高咧，首先一樣嘢，佢濃度唔夠高咧，係唔可以掛壁嘅。第二個，佢亦都結唔到呢個奶皮，因為佢呢個係真真正正完全係用純牛奶、用生牛乳直接吹成粉，冇加過任何嘅添加嘢，所以佢呢個濃度係非常之高。唔甜㗎，佢係唔加糖，乜嘢都唔加㗎。你哋買嘅牛奶咧，佢係加咗好多添加劑㗎。咁我哋呢一個牛奶佢係乜嘢都冇㗎，我同你講係乜嘢都冇。佢99蚊，佢2罐咁大罐啊！配料表得生牛乳，佢嘅配料表啊，你再指俾我睇唔到嘅。生牛乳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㗎啦，乜嘢都冇，係乜嘢都冇入邊。冇錯。無蔗糖，無蔗糖，糖都可以飲嘅，剩翻17份。冇蔗糖，冇任何嘅添加劑，只有生牛乳，而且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就係完全係好似鮮牛奶咁樣嘅味嘅，唔會有任何嘅其他嘅即係其他咩奶精啊乜嘢嗰啲乜都冇。你飲嘅就好似鮮牛奶咁樣啦，冇任何嘅添加，控糖嘅朋友仔你可以飲，糖嘅。隻腳唔舒服嘅，隻腳甩聲嘅，大肚婆嘅，小朋友嘅，3歲以上就得㗎啦。你買2罐啦，你俾1罐你阿媽，俾1罐你家婆，你攞翻去飲飲先。你信得過我嘅，你就飲飲先。優質嘅靚奶源係唔需要脫脂㗎，呢個一直陪住我嚇。優質嘅靚奶源嚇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奶脂率啊係達到3.91嘅。你哪怕歐盟嘅話咧，人哋歐盟嘅標準啊都係3.27嘅咋。但係佢呢個已經超過咗歐盟嘅標準，再加上同埋佢係1500米海拔嘅寧夏嘅優選嘅牧場啊，佢嘅牛啊都唔係話我哋普通嘅我哋呢邊嘅奶牛。係由即係嗰個優選嘅荷斯坦啊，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荷斯坦嗰邊運送過嚟嘅奶牛啊！冇錯。荷斯坦喺邊度啊？喺歐洲嗰邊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剩翻18份，買完就冇㗎咯喎，後邊變翻99蚊㗎咯喎，小糖嘅都可以飲，只有生牛乳，屋企嘅老人家、大肚婆、孕婦，你買牛奶你一定要睇邊度呢？一定要睇下佢嘅成分表乜嘢，只有生牛乳。你要睇佢嘅成分表有冇加其他嘢，如果佢越加得咩奶精啊、乳製品啊、奶酪啊呢啲，如果加得越多嘅嘢呢，證明佢嘅奶純度就越低。但係我呢個只有生牛乳，生牛乳係乜嘢呢？直接就係揸咗奶出嚟，直接就係嗰樣嘢。嗱，我仲有2分幾秒呢，2分23秒呢，我就乜嘢嚇？小丸個棉花咗啊！我脫碼啊！剩翻8份，賣完呢8份呢，我就連咪啦，因為有人連咗上嚟分享故事㗎嚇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。有冇車啊？你哋自己點擊入去，賣完就冇㗎啦。佢個質量好靚㗎呢個。你可以對比你平時自己沖慣嘅牛奶，有冇見到可以掛壁？基本上好多都係掛唔到壁。你唔好諗佢點樣啊！你買牛奶嘅，你買1罐罐嘅，你諗下，我哋1罐嘅就等於大概係可以有幾多杯啊？28杯，28到32杯到。咁你睇下32杯，你自己走去買箱牛奶，買箱牛奶你都要40-50蚊咯，係咪？剩翻10份，唔講啦，梁仔。仲有1分46秒，剩翻1分46秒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埋佢咧。有冇試飲嘅？冇。冇，佢呢個我哋因為我哋呢個係完全就係原裝嘅奶粉啊，俾到你一開過就已經冇用。原裝嘅，你中意買你就買嚇，因為你咁鳩平，你49，佢送多1罐俾你喎，你冇送多1罐佢就有，你99蚊買1罐佢有試飲，但係你99蚊2罐你點試飲啊？咁好飲？佢呢個品質真係好高㗎。好好飲你你做乜鬼啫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賣呢？啱唔啱啊？品質高，呢個真係品質高。新日期話俾佢知，個日期幾耐？新日期啊，佢呢個保質期咧係18個月，然後佢呢個日期咧係3個月內嘅，所以都唔使擔心，你哋唔使擔心話飲唔得切。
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啦，剩翻5份咋，冇啦，你哋拍咧就拍埋佢啦。呢一個奶粉係乜嘢奶粉咧？嗱，大家睇睇，我呢一個奶粉咧叫做老奶粉嚇，咁佢入邊咧嗰個中老年奶粉嚟嘅高原老奶粉，咁佢呢個奶粉咧佢好好飲嘅。配料表就得生牛魚，其他咩添加劑都冇，蔗糖又冇，添加劑又冇。封咗我，啱啱封咗我落去。佢個配料表入邊就得生牛乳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含鈣乜嘢量佢好高嘅。咁我呢個奶咧，我俾我阿媽飲過，俾隔離鄰舍嘅阿姨飲過，然之後咧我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都飲過，都覺得咧呢個奶粉佢係好好飲嘅，高錳鈣。佢冇加過任何嘅蔗糖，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可以達到24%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同你講都講啊，因為佢抵啊，佢平時99蚊一罐嘅，我哋嘅奶粉係700克嘅，係700克嘅。你今次我呢個奶粉，佢再俾多50份我，因為好多人私聊，佢再俾多50份我啊，呢個奶粉啊，再俾多50份我，送多一罐，99蚊2罐，咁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冇錯。佢係咪抵過飲牛奶啊？佢係抵過飲牛奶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係生牛乳嚟㗎，唔係話我哋啲乜嘢嚟㗎喎啊！你嗰個掛壁㗎，佢嗰個蛋白質嘅含量好高啊，24%啊，所以佢可以掛壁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話隻腳啊唔舒服啊點樣嘅，你上啦，因為我得50份嘅咋，我上埋佢我就連咪㗎啦嗱。我俾你睇睇我啦，你咁大碗咧，你可以放4羹落去噶啦，無蔗糖，配料表只有生牛乳、新鮮牛奶直接噴成粉，冇錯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噶啦，我哋呢一個係3歲以上嘅小朋友啊。55度嘅，睇唔睇到佢泡出嚟？用